我係37天香港微語飛馬一楊少群團隊 Anita， 感謝公司所有嘅同事同安排，感恩大領導群姐介紹我介紹我入去認識下 Ada， 將呢個產品分享俾我。因為之前咧，今年4月咧就生日，咁我搞咗個 party， 咁跟住跳玩咗成晚咧就好癲啦，咁到第二日咧就痛到我成邊身都痛晒，前頭都痛，連個胸都痛埋。咁我就以為生嘢啦，我好驚。咁跟住我就諗下，都係睇醫生啦。咁但係睇完醫生咧，醫生就照咗片之後咧就話我即係做埋磁力共振，已經搞咗一輪，就穿咗個窿喺左邊。後邊左邊穿咗嗰啲同埋個背好花咯，睇落去。咁跟住我當時話：死啦！個醫生就嗌我咧，係背脊嗰度穿咗個窿，背脊左邊雞翼位嗰邊。咁跟住當時好痛，前口痛埋。咁跟住我就個醫生嗌我：咁你啊到時咧，哇好誇張咁講嘅，你第日咧要每一個星期你打2支針咁樣樣。咁我好驚啦，咁啊跟住我冇理佢啦。咁我女又唔好理佢住，睇下揾政府點搞嘅。跟住走咗去又去按摩啊，又去游水啊，又復位都唔得。咁跟住我就經即係啱啱識咗 Ada 之後咧，咁佢都講我都唔信嘅。但係後期我嗰時我都未發生呢件事，我已經寫 Ada 㗎啦。咁但係之後我諗都唔係路啦，搞唔掂。我因為食咗西藥，我又屙啦，即係好腸又痛，胃又唔舒服，個人都好唔舒服。平常我胃都會由呢度咁跳到上個頸嗰度，我本身都。咁跟住後尾諗下唔係咯，咁就揾咗阿 Ada。講初初食咧，我都有嚟呢度聽嘅。食完嗰日痛到不得了，痛出嚟，痛到好辛苦。我跟住我唔聽到，我走先啦。跟住第日加咗2週，已經好咗好多啦。啲加咗一輪啦，已經食到4月幾，食到5月中咧，開咗好咗好多。咁我都加到成20幾粒㗎，一日食3次。咁跟住咧我就覺得。以前我後生做過手術㗎，嗰啲女人嗰啲咁啦，子宮卵巢嗰啲嘢啦。咁跟住做咗之後，我就覺得即係好容易去廁所啊，夜晚夜好多，屙5次起碼都，咁啊瞓得唔冧啦。咁跟住之後都好咗好多啦，就而家夜晚屙得，但係我都會特登揾張紙寫住，而家最多屙1次到，幾好。咁同埋啲腸胃咧係本身係好差嘅，因為我係。14年病過大腸就嚟死啦，好似真係。咁所以我就啲腸胃搞嚟都搞唔掂，咁而家開始好咗一半。因為我本身個胃有啲嗰啲神經咁跳到上個頸，即係突然間會你傾偈啊，食嘢都會飆到上個頸咁高喎，嚇死人腦，冇人試過，我諗應該係。咁所以就覺得係好差。咁但係而家我覺得一路食緊咧，係爭個胃爭少少就好翻晒。係，唔該。